好啊，好啊，坐啊。得，打個招呼先。好。全叔我哋坐呢度。揾兩個位坐咯。早晨。早晨。我哋坐呢度啦。張老闆早晨嚇。唔係你話食雞毛辣鋪可樂嚟啫，你又冇食，你又冇食鋪可樂做咩？佢跨起咗啊啲鴨，隻雞咧就擺出邊。俾你睇到你都唔想食啦。咪係咯。早晨龍太。唔係啫，早晨。啊。食咗嘢未啊？睇大家啲假髮係咪？假牙耳環、頸鏈跟戒指、手鐲等等啦嚇，我攞一齊㗎啦。離手。離手唔係肌不擇食3秒鐘睇一下，5秒鐘摸一下所以基本上咧就唔會唔見嘅唔會流出嚟。係啦，就會放喺車上面或者喺其他地方坐住，會流出嚟嘅嚇。咁我去到停梯啦，落嚟之後咧摸，哎呀，手機唔喺度。一般咧，我唔知道大家話但咧我哋都係需要稍為留意安全注意啲就 OK 㗎啦。跟住有朋友就話而家啲人如果仲咁偷嘢或者係仲咁偷手機偷嘢 ，CCTV 直播緊先。嗱 CCTV 直播緊點直播啦？上面咯有好多天眼即係攝像頭所以咧基本上咧而家咧好多嗰啲路燈啲路。我哋買直升機啦。有洗係咪60歲以上唔使錢？呢個就係小火車。行人请走左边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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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你得就唔緊要，你態度唔好。好，團友們，大家好。好，開車。開心旅程開始。開始。咁你一陣走未？我褪後啲咯，後邊有位坐。哇！喺呢度影晒多個號。
你發表下。即係香港冇可能搞呢啲係嘛？啊，有嘅有嘅。你邊有咁斗膽都點啊嘛？你要你認為啦？出現咗嗰個避風塘嗰度喎。係咯。哇！嗰度有隻咩啊？飛馬喎。賣晒廣告咁喎呢度。哎呀，櫻花啦！離遠睇當櫻花咁就得㗎啦。邊隻眼啫？係啦係啦。我哋咩年計放冷啊？啊！玩到暈嗱，拆船啦！上咗拆船啊！係咯係咯。我哋開咗公路咪見到呢個嘢啦。見到成紮美女喺嗰度啊！夢幻王國啊呢度。整架啲櫻花上去啫。我呢度有雞租喎，租隻雞翻去加工喎。係嘛？睇嘅。有艇租㗎嘛？有金租啊，不過呢個邊行啊嘛？係嘛？你嘈出聲啊！真係。我部車過人咪得咯，即係。係咯。我部啲邊過喺度邊行啊？好知啊！哇！真係13啲啊！搶鏡啊！慢慢搶。唔係行寶芝林係咪行入邊啊？應該又搶鏡啊！嚇幾識攞位？哇！逐間介紹啊，真係。係啊，係啊，龍玫瑰啊！見面，哎，嗨！好啊好啊好啊！西山就嗰部去近先。得。入邊都有好多嘢睇嘅。好，OK。耶哦！嗨！點啊？正唔正啊？正。
海㗎啦呢度。寒冷的风啊，刮呀刮，雪花雪花，你别想它。昨天轰轰烈烈的爱情。加咗功課又嚟行。好電，買好大電，即係你做嘢問題。馬咁買啊呢度好。我睇佢輕啊嘛，選擇差電啫嘛呢加大電嘅。其實兩邊都可以上落嘅，不過你封咗，唔係開得㗎，因為喎封咗喎。係咯。而家出翻去啦係嘛？嗱，由呢度。誒，又開車啦！今日坐得幾轉車啊 ！Hello， 大家好啊！身體健康啊，玩得開心啊！好，真係有飯食啊！我哋4點幾開車揀中啲咩啊，黎生啊？好啊，係啊，哦，好啦。係咯。哇！啲蟹都好大隻喎，真係318。勁餐啊，真係喳喳淋嗰隻啊！即刻叫佢落去啦！我叫米飯。我而家買攤緊佢啊！呢度。飲杯飲杯。身體健康。啊，身體健康，留翻個肚啊，高啲食啊嚇。係啊！唔係我係啊。有打定電話定位啊？得㗎啦，你呢個碼嚟掃一掃得㗎啦。唔咗。唔使，喺晒我度嘛。我俾啊，我俾。希望大家洗耳恭聽啊！好，我就開始唱啦嚇。好，第2首歌咧就叫做將近3由日本上嚟第2首歌咧叫做《人對旅途耍去試。開年3時》。真係同你和音啊！咁咧就聽我唱啦嚇。OK。人話大團。Ladies and gentlemen, attention please. Train number 3.
冇辦法，Facebook 出唔到。咁佢插。